Hello，今日明明帶大家嚟邊度？冇錯，呢度係東涌赤鱲角機場。去機場做咩？係咪搭飛機去旅行？唔係，係去睇櫻花。香港都係有櫻花嘅。好，呢度呢就係東涌嘅櫻花，被譽為香港最多櫻花嘅地方啦。咁佢靚嘅位就政府有發展少少啦。第二有啲纜車喺上面飛來飛去嘅。咁我作為一個去過全世界唔同地方賞花嘅人呢，你覺得我今日次係值唔值得嚟呢？我可以話俾你聽係值得嘅，係啦，佢未開晒嘅而家。但係呢一邊呢，佢兩個區域㗎嘛，佢呢個區域呢，已經算係開得好好㗎啦。咁第二個區域呢，就3月啊嗰度再開嘅，咁係值得去嘅。哇！你見到好犀利啲人就喺度。係幾過癮嘅，的確係。雖然未去到東京嗰種成個天空都係，咁但係咧係絕對都係值得嘅，我覺得係。It's coming soon.